有嘅，係啦。咁我哋出下露台咧，都露台全部有黐磚嘅嚇，佢有啲養磚喺呢度。咁啊呢一度咧講真嘅，一二棟佢嘅缺點咧就係講嘅叫做嗰個車聲又大少少啊，因為畢竟咧呢度係龍海三路係主幹道嚟㗎，我要同大家去介紹下呢一條路嘅一個情況先，係啦。咁啊呢度對面咧最方便就係我哋嘅新會城啦，啱先我哋有講過下㗎啦嚇 ，M 記啊，你哋睇啊，仲有蜜雪冰城啊嚇，跟住 Kenneth 你睇到你都唔想走，今期節目又嚟到咗大亞灣比亞迪商圈，博林騰訊隔離嘅龍源華府，哇呢度咧〜真係等咗好耐，點解咁講呢？因為我前一段時間咧，亦都拍過呢個樓盤啦，但係咧就係示範單位，終於佢嘅實際嘅送裝修嘅交付標準出咗嚟啦。呢一個老細咧，終於醒悟啦啊！專門咧就真係砌咗個示範單位，要同博林騰訊攣過啦啊！咁啊，佢最低咧就係5萬蚊首期，做到8800嘅一個大裝修可以交付俾你，咁啊，其實咧博林騰訊咧嗱最平嘅都係83+8，但係咧係啲低樓層嘅。咁咧而家咧就剩翻嗰個88方直廳嘅3房2廁啦，以及咧我哋114方啦，咁啊南北通嘅一個雙露台嘅一個產品去俾到大家嘅啊。咁啊而家呢度全部係現成，佢有個好大嘅一個優勢咧，就係佢對面就係呢個新會城啊。係啦，啊對面就係呢個商場嚟嘅，啊咁啊入邊有超市啊，有我哋嘅 M 記啊，有真功夫啊，好多，以及咧我哋對面呢度有個皇家食府，係有早茶飲嘅，係啦，仲有咧我哋而家呢個屋苑下低咧有開啲鋪頭都係飲食嘅，而且最重要係咩？呢度係全部係現樓，個花園係好靚嘅，以及有現成嘅游泳池啦。後邊咧就係我哋直接可以行上去嘅登山道，十分之方便啊！咁啊，近期我聽聞咧呢個銷售哥哥話咧，5·1期間賣咗40零套，都非常誇張啊！上邊而家封窗嘅一個人數亦都係越嚟越多啦嚇。咁啊，事不宜遲啦，而家我哋入去依家售樓部，同大家介紹下目前嘅一個政策啊，以及貨量嘅一個情況，再同大家去逛一逛內園先，好嗎？Let's go！ 好啦，各位觀眾，咁咧我哋而家入咗售樓部啊，哇！呢個樓盤喺5·1嘅狀況咧，真係賣得好誇張嘅。同大家簡單去介紹下呢一個圖先。咁呢度就係佢大亞灣以及屏山嗰個區位圖啦。攝影師喺度可以影得到。佢其實位於比亞迪商圈嘅，其實佢斜對面就係我哋嘅一個博林騰訊，好近嘅。同樣地係我哋嘅龍海三路，我哋龍海三路咧出入深圳咧，主要呢度就靠咩咧？靠我哋沙田地鐵口，因為坐268喺門口咧就可以直接20分鐘左右可以做沙田嘅。咁啊，如果坐呢個138B 嘅話，我哋咧就可以我哋到呢個田頭胡同大概呢個位置就係田心地鐵口，就係都係20分鐘左右嚇。咁咧亦都係嗰個16號線，所以咧我哋呢度叫雙地鐵嘅。咁如果開車出行嘅話，我哋可以開到呢個南屏快速，然後咧呢度有個屏鹽通道打穿到惠心沿海，呢度揸車去蓮塘1個鐘左右嘅啫。或者咧，我哋上呢個澳頭，反而去澳頭遠少少喎，澳頭高速出口，咁啊要兜多10公里啊，所以咧咁樣嚟去蓮塘嘅。咁咧我哋仲有一個咧係叫西湖出行啊，西湖出行咧亦都係有巴士喺我隔離樓盤嗰個秋谷嗰個樓盤咧就上車嘅，亦都係1個鐘20蚊嚇，而家係打特價嘅嚇，咁啊最平嘅11個月都有交收咁樣過去。咁呢度比亞迪商圈咧最好嘅地方咧就係有5大商圈，5個商場就喺我哋屋企門口，而且咧係現成嘅，超級方便嚇。咁啊區位就介紹到呢度簡簡單單。咁啊我哋嚟到沙盤，其實咧呢個樓盤係現樓嚟嘅。咁啊呢一個樓盤講真啊，推售嘅人唔係好多，但係咧我時不時會過嚟拍下。畢竟咧佢入邊嘅內園啊設計得係好正嘅，每一棟都已經封晒頂，全部係現樓，然後咧仲有呢個游泳池喺呢度嘅。等陣間我哋可以入去咧同大家轉一轉，呢度嘅質素都唔差嘅。咁樣總共咧加埋有成11棟樓咁多嘅嚇。咁我哋而家目前所在嘅地方喺呢度啦，就係售樓部啦嚇。咁等陣間我哋上去嘅示範單位咧就係呢棟3棟嚇。咁佢嘅一個主要推售嘅面積咧就係88方、80方，都係嗰個直廳嘅間隔啊。以及咧我哋嘅112，佢係點樣分佈嘅咧？呢幾棟呢一排1、2、3、4，以及後邊10、11、7、8、9呢幾座咧，全部都係突出嘅嚟嗰2房係88嘅直廳
3房啊，後邊咧就係112嘅南北通4房啊，咁樣嘅一個設計啊，南北通，所以呢個戶型好好型。咁啊，以及咧仲有呢個5/6棟嗱，5/6棟咧後邊仲有呢一條腿斜斜地東南向嘅1、2、3大單位，又係4房，南北通東南位超級靚嘅。但係呢度最尾2套噶啦啊，剩翻就係6棟嘅，就單價就會稍微貴啲，11,200左右。咁啊，其餘咧最低88方，以及我哋一棟呢一條腿突出嚟嗰2房比較特別，80方啊，就縮咗幾個方嘅。就可以做到咧8,800帶硬裝，係送裝修嘅。咁啊，之前一段時間咧，我有拍過呢個片啦，都係講嗰個示範單位唔係交付標準。佢終於咧醒悟啦，因為博林騰瑞賣得好好，所以佢呢度係最大嘅競爭對手。咁啊變到咧，佢係叫做8,800最低啊。咁啊有啲高樓層少少嘅就係9,000蚊出頭啊，就可以買到我哋嘅大裝修啦。88方，其實總價88方咧，同埋博林騰瑞有啲咧非特價單位嘅77方嘅總價可以拉得差唔多啦。咦，咁樣嘅着數就嚟啦嚇！咁我哋嗱事不宜遲啦，而家我講下我嘅拍片順序先。攝影師過嚟，我哋先咧去3棟，因為3棟咧有個帶軟裝嘅低層示範單位啦，仲有個高些少嘅中層嘅一個示範單位啦。咁啊，仲有嘅就係我哋2棟其實有個112有個樓層。就幾靚下嘅，以及咧我哋後邊有9棟，因為除咗9棟之外咧，其他嗰啲都賣晒㗎啦嚇，88啊，所以仲有9棟嘅實體房。咁啊，望下呢個內園嘅一個景色，去到俾到大家嘅。好，咁我哋依家上去睇下先啦。話咁快入咗內園，真係好靚嘅，大家可以睇到呢個樓間距離，睇下有幾闊落，好誇張嘅。而且咧上邊咧陸續咧已經有客戶咧係慢慢咁樣裝修啦，都係近期買嗰啲樓盤。以前啊呢度咧好誇張啊，啱通關嗰段時間咧都係叫11,200蚊嘅毛坯價錢嘅，包括埋咧呢啲大單位，你睇睇全部好多都係封晒窗嘅，嗰啲123方好靚。咁我喺呢個角度咧 ，CNC 又可以過嚟一下啦。咁啊中間有個花園嚇，有個會客廳咁樣嘅感覺嘅，係啦。咁啊，後邊嗰座山咧就係我哋嘅板張嶺嘅一個森林公園啦，政府嘅一個起嘅公園，免費㗎，隨便你去行嘅。以及咧佢游泳池隔離咧，仲有啲康樂設施咁樣俾人哋玩下。嗱，我哋見到啦，呢個突出嚟呢啲火咧就係我哋嘅114方啦，南北通雙露台，超級正嘅，好靚嘅呢一個 size，全部現樓嚇。咁啊，物業係佢哋發展商自己嘅物業啦。2蚊9毫8啊，就偏貴少少嘅，講真。不過你貴嗰幾毫子就係換落嚟咧，就係好正嘅呢個環境，個空氣質素都好舒服。係啦啊，等陣間我哋行過去9棟，再慢慢同大家介紹啊。我哋而家咧就先上3棟睇嗰個示範單位先，然之後再去睇實體，好冇 ？Let's go！ 好啦，話咁快上到嚟我哋3棟啊，14樓啦。我哋直接咧睇呢個交付標準啊，就係入邊嗰啲軟裝唔係啫。咁啊可以見到咧，其實出邊嗰啲外立面都 OK 嘅，因為佢牆身亦都有黐磚。我覺得咧呢個樓盤咧係平時即係大家比較容易忽視嘅樓盤嚟嘅，2梯4房，後邊就2房大單位，咁啊2個 lift 嚇，全部現成嘅，棟都係一樣嘅，都唔錯嘅。咁啊仲有就係咧，佢嗰門楣咧上到頂啦，可以見到個房號嘅。咁就唔使你就算換咗門啊，嗰啲外賣員都揾唔到你屋企係0幾號房，我覺得就少咗呢個煩惱啦嚇。出邊咧仲有少少位可以擺嘢，不過呢個04號單位就唔好頂住嗰個強電井房就 OK 啦。包括埋咧佢嘅一個門啊，同埋呢個指紋密碼鎖都係佢嘅一個交付標準嚟嘅嚇。我又同大家講下呢個交付標準啦。呢一嚿呢個櫃咧，嗰個玄關櫃就唔係交標嚇，所以唔係交標佢都會黐埋。仲有嘅就係咧。入邊嘅呢啲軟裝啊，包括埋家私啊、家電啊，都唔係交付標準嚇。睇個硬裝就得啦啊！我哋硬裝咧就呢度行咗一圈咁樣嘅吊頂啦嚇，吊咗一邊咁樣係個交付標準。以及咧牆身就係白牆啦，仲有電掣都正常，肯定要有嘅，係啦。咁我哋出下露台，都露台全部有黐磚嘅嚇，有啲養磚喺呢度。
咁啊呢一度咧講真嘅，一二棟佢嘅缺點咧就係講嘅叫做嗰個車聲又大少少啊，因為畢竟咧呢度係龍海三路係主幹道嚟㗎，我要同大家去介紹下呢一條路嘅一個情況先，係啦。咁啊呢度對面咧最方便就係我哋嘅新會城啦，啱先我哋有講過下㗎啦嚇 ，M 記啊，你哋睇啊，仲有蜜雪冰城啊嚇，霸王茶姬，仲有咧入邊咧係有超市嘅。咁啊，一路褪過去咧，哇！呢個視覺啱啱好啊！嗱，有東盛購物廣場，東盛咧隔離呢一個屋苑就係秋谷嘅，秋谷佢下低咧有西活出行嘅。咁啊，東盛咧仲有嗰個京華中央御園嘅下低好多底商，即係紅色外立面嗰個。佢嗰個外立面紅色嘅京華中央御園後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博林騰瑞啦嚇。咁啊，以及咧有冇見到比較紅色有個49啊嗰個？仲有個世紀城啊，仲有個茶山商業中心，呢幾個商場咧，全部喺呢條路一辣過咁樣過去，以及咧對面遠處咧有少少影子嗰啲高樓係澳頭嚟嘅。咁啊呢一條龍海三路咧近期就招標咯嚇，要延長呢個龍海三路到澳頭片區啦啊！相信呢個應該係比較好嘅消息啊！呢度就係往澳頭方向啦。咁啊包括呢啲入住率其實都好高嘅。嗱，真嘅呢度嗰啲入住率，有啲人唔中意呢度嘅啦，佢就有少少似秋場白石嘅。點解咧？因為呢度都有啲民房啊，可以見得到。前面有個塔嘅，有時鐘嗰度咧係大亞灣嘅外國語學校、私立學校嘅貴教書嚟嘅嚇。咁啊，仲有啊，就係呢度有啲村屋咯嚇。仲有後邊現成嘅嗱，呢幾棟咧有見到啊，新樓咁樣嘅，呢個就係華洋溪花園啦，都係呢附近嘅。咁啊，包括埋咧，我哋呢一個視角啊，一直望過去就係深圳方向啦嚇，呢一個視角。咁啊，遠處咧有冇見到有好多高層嗰度就係龍光城啦。龍光城一個咧就係我哋深圳坪山呢度過去咧就直線4公里搞掂。咁啊，樓下咧就係有我哋嘅一個百維園嘅公交車啦啊，大概喺呢度位置啊，啲樹遮住咗，我哋就可以好快咁樣翻到嗰個地鐵站啦。好啦，阿攝影師又交翻俾你。咁喺呢度嘅一個露台啊，以及嘅客廳啊，個開間啊，亦都係叫做3.6米㗎，係比較傳統以及咧比較多人去關注一個直廳戶型。畢竟咧呢種戶型咧幾乎個個樓盤都有啊。咁啊入到嚟睇睇廚房位啦，廚房位咧佢都係交標嚟嘅呢度。嗱有個升盤啦，嗱起碼好彩佢都有個窗喺度，唔會話頂得太誇張，係啦。但如果就整到個收拉式嘅水喉會更加好咯。啊，仲有呢個櫃，呢個櫃咧入邊啊，全部裝好晒俾你咁樣咯，去整個熱水器啊，仲有呢個燃氣錶啊喺度咯，係啦，咁樣放喺入邊會美觀好多。咁啊，當然啦，喂呢度仲有小米嘅喎，掂喎啊，小米喎呢個煮食爐，同埋我哋呢一個抽油煙機，都係小米嘅，係啦。好少有人送小米喎，得龍柏花園係送嘅。咁喺呢度有個煙管，呢個位置係用唔到嘅嚇。咁啊，不過呢度用得到，啲切菜嘅地方都 OK。誒，仲有喎，消毒櫃喎，掂喎，我都係第一次入嚟。啊，呢個就係一般般牌子，我睇唔出係咩牌子。不過有個碗籃喺呢度，不過有個冇啊，都係嗰句。啊，仲有個熱水器，熱水器萬和啊，萬和都係牌子貨啊，萬和都 OK 嘅。係啦，就咁樣一齊過去。咁啊，呢個因為 L 型嘅話，一般個灶頭咧其實係整喺呢度好啲，佢又整咗呢度。咁呢度其實擺雪櫃係好啲嘅。咁咧，但係呢度有個凹位咧，佢又將呢個雪櫃擺喺呢度。當然，雪櫃唔係交付標準啦，同你講清楚先。咁啊，呢個趟門啦，趟門都睇下佢點樣先。中規中矩啦。咁啊，好彩佢呢度唔會話太藏嗰啲蠟壁啊嗰啲。灰塵啊都仲好，係啦。咁咧就客廳啦，因為呢個位置咧，你如果8800起，正常樓層你到9000蚊左右啦，你就比較少有呢啲吊頂呢啲東西啦。大家整色整水呢啲要錢噶嘛，你諗下嗰個發展商就唔會整咯，正常嘅，我可以理解。但係我又發覺喎，嗱佢呢度咧樓底比較高嘅緣故，好彩佢又冇橫梁。冇橫梁咧，佢就冇喺呢度咧過渡就整咗個鋁構板，呢度係冇吊頂㗎，所以睇上去係會高少少。呢度就同你講翻啦。咁啊，到翻廁所啦。廁所佢冇做座廁㗎嚇，佢做個踎廁啫。當然你可以去申請改一改。咁啊鏡櫃，普通嗰啲鏡櫃啦，係啊。不過好彩，呢個好處就係呢個有個
拉手嘅地方啊，咁我哋唔會伸得好辛苦，咁就可以拉出嚟。不過睇下呢個，呢個都係喎，咁樣拉出嚟幾方便嘅。呢啲鏡櫃應該係麻麻地嘅不過就係有好過冇，就係咁簡單，係啦。咁啊入邊咧廁所呢個企缸位嗱，呢一個腰形槽係非交付標準嚟㗎，攝影師影清楚啲。所以咧，我哋就係有個台面喺度整咗防水，以及咧我哋呢個浴瓶亦都係非交付標準浴瓶咧要2-3千蚊要嘅。咁花灑係交付標準，不過好彩佢花灑有頂噴，唔係每一個發展商送嘅交付標準都有頂噴嘅，係啦。仲有呢個排氣扇做咗頂排，佢唔係側排。如果有啲做側排咧，就喺呢度窗開咗個窿嘅，咁佢頂排亦都 OK， 唔會話太多積水。咁仲有嘅話，呢個廁所咧亦都同你講翻，對面就係我哋114嘅南北通雙露台戶型嘅，係啦。但係好彩你平時都有關窗啦，所以就唔會睇得到你入邊沖涼。隔離呢個仲有個擺冷氣機嘅外機嘅位置，點解咧？因為隔離有間陽光房，等陣間先講下。咁呢個 size 咧，同埋我哋同樣嘅林森現樓啦，係叫做霧環左岸啦，嗰個樓盤都同樣嘅 size 有89，呢度有88，不過價錢又抵啲嘅。講真呢度總價70零萬都可以搞低，係啊。咁呢度飄台咧，唯一一個唔駁得就係呢度，因為要放2個房間嘅冷氣外機，係啦，所以你就可以拍埋埲牆過去咁樣使用。當然啦，我就唔係好推薦大家買1、2、3呢一排啦，比較嘈啲。等陣間我哋會去九棟睇內園嗰度咧，睇下實際嘅嗰個目前現狀。呢個房間都幾好設計嘅，但係咧我發覺咧呢度如果咁樣整嘅話，你要即係啲櫃拉過嚟，咁樣入去好少少。咁上邊咧亦都冇太多嘅吊頂啦，都係做直角邊嘅咁好在咧佢有個木門啦，木門係交付標準嚟嘅木門。OK， 成個房間都好設計咁樣嚟整。對面咧就係陽光房啦，陽光房嘅封窗咧都唔係交付標準係你要自己去封窗嘅。咁呢度首期就5萬蚊啦，都 OK 嘅。咁首期5萬蚊嘅話，我計一計先呢一度5萬我就算呢個9100左右啦，乘呢個88方總價80萬左右啦當然79萬幾應該都可以攞低㗎啦。你80萬你按揭就75萬咯3房2廁喺呢度，又可以睇一個廁所，廁所同埋主人房嘅廁所差唔多，係啦。咁亦即係話按揭75萬左右，如果按3.0 30年計嘅話就係3100幾，哇！如果3000蚊嘅話，有層咁嘅單位又帶埋裝修為現樓，又真係諗得過㗎喎。咁呢度嘅飄台位佢就駁咗嘅，好彩主人房可以駁啦。我發覺咧佢主人房可以駁咗個飄台咧，就反而咧顯得呢個主人房闊落好多。佢可以擺2個床頭位，當然咧你可以擺更加大嘅 size 嘅床亦都冇問題。佢仲做咗個定制櫃喎，又掂當喎，咁樣去交付門口入嚟咧。地下就係木地板，以及咧佢啲線盒全部要同你料好晒㗎啦OK 嘅咁樣，就係而家嘅一個交付標準嘅現狀除咗軟裝之外除咗軟裝 OK， 咁呢一個88方都 OK 嘅，唔差嘅，咁樣你轉一圈佢入去起碼2個廁所唔係1個廁所啦，大概就係咁啦。咁呢度睇完啦不如咧我同大家咧就直接去隔離啦仲有啲實體單位啦，咁睇下個現狀如何，再睇睇佢嘅戶型優勢去到邊度，好嘛 ？Let's go。好啦，我哋啱先咧睇完3棟，而家嚟睇隔離2棟喺大門口咧左手邊嘅呢一度咧2棟睇個實體樓114方，南北通雙露台可以見到啦。呢度有個好優勢嘅地方，獨門獨戶。專登咧係留個窿位咧，呢個公共區域係黐埋磚㗎，咁樣俾你去訂做一個櫃位玄關櫃喺呢一度嘅，咁咧係獨門獨戶咁我哋依家係高樓層呢一層樓亦都有賣嘅。咁我就發覺咧2梯4伙嘅佈局咧，呢一層叫做全部都賣晒啦包括埋呢一伙啦包括埋咧後邊嘅仲有2房我哋嘅一個88方可以移鏡向睇睇，係啦，全部已經入住晒啦。包括你出到嚟咧，佢其實公共區間咧，佢嗰啲嘢都唔差喎呢23樓OK 喎。我就諗起咧，有啲似我哋2年前賣嘅秋谷海生活嗰個樓盤嗰個公共區灣咧，都係咁樣嘅，都幾相似，有啲質素喺呢度嘅。好啦，
咁啊一樣嘅，門上邊都有寫嗰個房號嘅03單位，呢度係114南北通。咁啊入門口咧就先有一間房嘅，我哋入去嗰個陽光房。陽光房入邊咧，哇！呢個景觀就正啦，下低咧望到去全部咧係內園啦，以及我哋泳池啊，以及遠處山景嘅一個方向係好靚好正嘅好舒服嘅。哇！我發覺對面咧嗰個單位114嘅嗱，呢度就整咗個茶室啦對面人哋屋企又封埋窗咁樣望下個景色咧，超級舒服喎。包括埋我發覺咧呢啲大單位封窗嘅一個人都幾多下嘅。上面都整埋裝修啦，其實呢個入住都 OK。畢竟咧佢呢度咧嗰啲配套啦叫做全埋現成啦，佢唔使等啊嘛呢度有啲好處喺呢度嘅。好，我哋出到嚟呢度咧就係我哋客廳啦。客廳咧有4米嘅開間，樓底咧係2.9米，咁樣望到去出邊咧呢一度嘅一個主露台係會更加靚仔嘅。有個大人池，有個小朋友池，係我揸機同大家又講下。咁咧呢一邊呢個泳池同木雲嘅又有啲相似啦又係一個大一個細咁樣嘅。咁遠處就係板張嶺啦板張嶺仲有我哋呢個內園咁樣嚟嘅。後邊仲有一排揾幾棟。對面又同你講下，對面呢一嚿空地咧暫時未喐咯咁以後整咩就暫時未知啦呢一度嗰個位置白色嗰度有個門頭嘅，嗰度係板張嶺森林公園嘅一個入口處，係啦。咁遠處咧就係呢個藍白色嘅 BYD 有冇見到比亞迪商圈就係咁樣嚟嘅啦，超級大呢間廠。包括埋咧我哋呢度望到木馬湖嘅喎，木馬湖嗰個超高層呢個4期，仲有呢個6期嗰幾棟樓咧，今日個能見度好高係可以望得好清楚。包括埋咧我都認得出邊啲係城央印象圖畫唔係畫面上面咧睇到係唔清楚嘅，但係我咧就睇得幾清楚下嘅。OK， 包括呢個高高地呢度寫字樓咁啦，嗰邊就係大亞灣嘅一個行政服務中心啦，喺嗰一邊。咁樣嚟嘅係。嗱呢一條腿隔離我都賣得幾多下嘅喎。1、2、3棟咧後邊嘅呢度係朝北嘅北位咁樣望落園，南位係望馬路，所以咧呢度嘅大單位係冇咁嘈啲嘅。包括埋咧，我發覺佢已經預留咗嗰個冷氣嘅外機位喺呢度。呢度放喺呢度噶，咁就唔使擒咁高去裝呢個冷氣啦。OK， 呢個南北通咧好舒服，好乾爽，嗰個通風效果 OK。呢度就係3米嘅開間，但係如果佢嗰個南邊同埋北邊嗰個開間一致就會更加好啦。呢度有啲遺憾。入邊係廚房位，等陣間先介紹。呢度咧就係朝南嘅一個露台啦。對面正對住係新會城。咁呢度咧就唔係好闊嘅啫，闊度只有1米。仲有呢個係2棟嘅一個凹位，隔離係1棟，我哋呢度係2棟。咁拍埋一齊咧，呢一個類似啲頂位咧就採光麻麻地嘅啦。對面就係88方，啱先我哋睇嘅都係88方，88方個陽光房喺呢度嘅，係啦。咁我又發覺有一個優點呢個樓盤，佢嗰邊係廁所位，主人房嘅廁所咧，佢就搞牆外排水嘅喎。係啦，咁唔係牆內排水，所以佢廁所咧係少咗條管嘅牆外排水。咁包括埋呢度都可以好清楚咁見到廚房位嗰個燃氣管啦喺呢度嘅，係啦。咁呢一度咧就攞嚟晾衫咯朝南咯，嗰邊咧就係攞嚟睇景咯。包括埋咧呢邊，佢都係放冷氣外機嘅位置嘅，所以呢度會有啲熱氣所在嘅呢度咁啲衫肯定好快乾嘅。入到嚟廚房位啦，呢個飄圖可以駁嘅，咁樣做一個 U 型嗰個廚房到時候咧發展商你同你裝翻埋啦，咁樣就靚好多啦咁樣就 OK 嘅。咁呢度就廚房嘅中規中矩啦咁再過嚟啦，入邊一個過道啦入到嚟。咁呢度係房間，呢個房間咧缺點就嚟啦，佢嗰個採光度唔係話咁強嘅，呢度空嘅可以焗嘅。駁咗之後，因為嗰個外機就放喺呢度，但係咁樣嘅形成嘅缺點咧，就係我哋開窗咧就呢個熱氣會谷過嚟，所以呢一度咧就做書房可能會好啲如果睡房咧就唔好成日開窗。咁仲有廁所廁所咧就係3段式咁樣排過啦，肯定係咁樣設計嘅啦好多毛坯單位都係咁嘅，因為毛坯咧主要睇緊嗰個間隔咧就唔會講得太耐。反而佢朝北嘅房間咧個景色係好嘅。
包括埋呢度啦。呢度咧同我哋嘅一個朝北嘅露台一樣啦，都係望翻入邊嘅一個內園景色啦，以及游泳池喺呢度嘅，係啦。咁你又可以食咗個飄台位又得，唔食又得啊！亦都比較好設計嗰啲房間，方方正正喺度。佢呢啲戶型咧設計得都係稍為方正啲嘅，以及咧佢有啲星河大單位嘅特色，冇門對門，因為門口喺後邊，但係主人房門口冇擺喺呢度，所以就冇門對門啦。咁啊，側門入到嚟咧，我發覺呢一個房間係有俾到驚喜我嘅，講真啊！因為我哋又可以食到呢個飄台位，又可以唔食啦，咁樣幫又得，唔幫又得，你自己中意啦。咁樣扮嘅一個大床，隔離仲有一個好充足嘅衣帽間啊，你可以使用得到啊。咁樣你去砌牆啊，再整排櫃啊，咁樣入去都得。不過咧，佢就犧牲咗個廁所個位咯。廁所個位咧，可能要做啲半腰型嗰啲旗杆先可以搞掂嚇。呢一度有好有唔好睇，你自己中意。不過咧，呢一個 size 嘅主人房真係好闊落啊，10幾個平方米咁樣過嚟係好誇張嘅。咁啊，當然啦，佢嘅缺點亦都係嗰個採光度嘅問題，呢個需要注意下。不過咧，我發覺咧呢一個房間佢有好處就係佢出邊咧冇乜太高嘅樓，以及對面係望山景，望住個商場啊。佢夜晚嗰時候咧燈紅火綠咁樣就會比較好睇少少啦嚇。呢一度咧就係高層啊，2棟啊，114嗰個實景嚇，其實叫做咧就100幾萬可以搞得掂㗎啦嚇，就係咁樣嘅貨啊，帶埋裝修就係啱先嗰個示範單位嗰啲裝修俾到你。好啦，睇到呢度，咁啊仲有9棟啊，因為我哋主要88方係售賣到9棟，我哋轉一轉呢個內園，再去9棟睇下88方個實景啊，因為啱先嗰個係示範單位，我哋睇實景先比較好。好，依家去睇睇先。我哋依家咧喺2棟落咗嚟啦，同大家咧行下呢一個花園啊。今日咧雖然能見度比較高，但係咧佢係陰陰地嘅嗰個天，陽光咧就麻麻地。但係佢再可以見到其實呢度咧都鳥語花香，好多雀仔啊！我發覺呢度啲屋苑嘅管理都唔係話太差喎。佢將好多花花草草，你睇下，佢剪得好黐整。啱先咧我拍片嗰時候，亦都見到好多叔叔阿姨啊喺呢度啊淋下花啊，掃下垃圾啊。成個盤嘅打理都唔錯啊，2蚊9毫8嘅美加物業啊，咁啊修整得真係有啲料到嘅。包括埋嗱隔離而家見到啦啊，有嗰個垃圾桶啊，自己要落嚟1樓咧，咁樣要抌垃圾啦，或者去到負1樓呢度咧就負1、負2層嘅，成個地下停車場咧都係通成個屋苑嘅。咁啊上邊都陸陸續續咧有啲人喺度裝修啦啊，包括埋呢一邊啦啊。中間咧得閒同啲鄰居飲下茶、傾下偈啊，都唔錯嘅。咁我哋依家咧就行緊去後邊嘅一個9棟啦，就睇睇嗰一邊嘅一個實際狀況。哇！1樓都有樓嘅喎，呢度1樓都有人入住嘅喎。雖然採光係唔多乜掂當嚇，但係應該都比較平少少買落嚟嘅。哇！之前買7、8棟嗰啲應該賺晒喎啊！阿攝影師翹起高嗰個鏡頭睇睇，上邊掛外欄掛綠網嘅多，就證明喺度裝修緊。包括咧佢嘅中高層咧嗰個開揚嘅程度肯定係好強嘅。畢竟嗰個樓間距太闊啦，我哋一路轉過去左邊，闊得滯啦，話都超過100米喎。以及咧佢有個泳池嘅，我哋又去轉一轉嗰個泳池先，因為我發覺咧其實都好多人中意游水啊。有雀仔喺度吱吱吱喺度唱歌。嗱，出邊咧仲有啲康樂設施啊，俾大家可以用一用。所以我話咧呢度真係同博林騰瑞一樣咧，都好大嘅競爭對手啊。因為博林騰瑞講真，佢都係賣內園嘅，呢度又係賣內園，以及佢配套咧其實都係叫做一模一樣。咁啊，包括咧佢坐公交車去沙田嗰個距離都唔會話爭得好遠，所以呢度好多可圈可點嘅地方。啊！呢邊游泳池啊，暫時未開啫。啊，有嗰個更衣室。啊，仲有個營業時間8點半就開到夜晚咧就叫做9點半。不過呢個泳池咧就會稍為細些少，有啲儲物櫃咯。應該下個月咁樣差唔多啦，就會開㗎啦。咁啊，公共廁所啦，相當於成個環境都唔會話算太差嘅。咁啊，呢一度咧。
啊，中間呢度1、2、3有3層啊，呢度咁樣睇上去咧，我哋114嗰啲裝修率啊、封窗率啊就極其之高噶啦。哇，唔怪得知啱先成棟樓咧都叫做住滿晒人咧。嗱，包括埋咧我哋9棟喺邊啊？啊，依家上去睇就係最右邊嗰一棟啦。啊，呢度係啦，3排過79啊。哇，呢度都中低層賣得好多噶啦喎，畢竟佢呢度都係望內園啊。呢一個內園咧，嗰個樓間距啊，都係叫做非常之闊落，係啦。啊，亦都有阿姨準備上去打掃緊，全部現樓啊嘛。包括埋咧呢度亦都係多人裝修嘅，都要幾乎成個百米嘅一個距離啦嚇。所以呢度真係叫做景觀啦，仲有空氣質素好咯。後邊就係板張嶺森林公園咯。但係我亦都要同大家提一提啊，呢度側面有個爛尾樓嘅，放大俾大家 𥄫 一 𥄫， 係嗰個掛綠網嗰度咯。係啊，完整嘅狀況咯。仲有咧，呢度睇上去啊空曠好多咯，大概就係咁啦。呢個9棟咧，我發覺佢下低咧都仲有啲設施啊，俾大家去坐一坐傾下偈。哇！呢度真係好多雀仔喎。如果雀仔都中意喺度安家，就説明呢度嗰個空氣環境啊，應該唔會爭得去邊度啦，係咪？仲有呢啲攝像頭啊，哇！雀仔打交添，隻攝像頭啊，保證下安全啊。仲有發覺咧啲比較細緻嘅東西咯，消防救援場地，即係呢啲消防車可以直接開到嚟呢度咧，噴水就噴上去嘅。隔離可以咁樣開上嚟，真係得嘅。然而好多嗰啲消防喉啊，喺我哋1樓啊，我見到喺嗰度下低有啲消防喉，以及咧仲有呢度寵物便便箱啊，有啲人撩下狗啊咁樣過嚟，就可以放喺呢度啦，咁樣嚟嘅。9棟嘅現成狀況係比較安靜少少嘅，出去咧就好繁榮，入邊咧就比較安靜少少咁嘅局面。哇！呢個9棟咧嗰個外立面啊，同埋嗰個大廳有啲似木雲莊嗰啲 feel 啊。不過咧佢又冇開燈，佢如果開咗燈就會更加好。同樣地，佢出邊都擺咗啲 sofa。個門口位又有少少似呢個自在城，係啦，暗暗地就未開燈嘅。如果佢夜晚開燈，我相信會好好多。好啦，我哋依家上去咧揀一層單位影俾大家先。好啦，咁而家咧就上到嚟我哋一個9棟17樓中層，望下個內園先。呢一個位置咧望過去咧望晒呢個游泳池。仲有客咧就會準備上嚟睇下樓咁樣咯，都唔錯啊！介紹下嚇。咁呢一邊咧望過去咧，我哋嘅一個樓間距都係算比較闊啦，但係我發覺呢度缺點亦都未幾明顯嘅，因為隔離咧係待開發土地，仲未整嘅，所以咧目前呢幾年應該都係咁嘅。因為我見到棵樹都生到幾高下嘅，咁對面咧就係高牆啦。真係呢度斜對面就係博林騰瑞。我話翻俾你知邊度係啊，攝影師可以放大紅色後邊嗰一棟呢兩棟就係博林騰瑞嘅，好近啊，近得滯啊，所以咧呢度就成為咗佢好大一個競爭對手。包括呢度，哇！對面呢一條腿咧，南北通啊嘛，因為佢中間呢一排咧都係叫做雙螺旋嘅景色嘅啦，佢都賣得唔錯嘅呢一度。但佢隔離嗰條腿反而少啲。咁發覺亦都係優缺點較為明顯嘅東西咧，就係佢入邊有內籠稍為暗啲嚇。呢度直廳啊嘛嚇，呢一度類似於天井位啦，因為隔離係8棟。咁樣睇到出嚟嘅，係啦。包括埋今日亦都係陰天啊，所以個採光度真係認真麻麻。不過裝修完應該會好啲。呢個係廁所位，我開個燈俾大家 𥄫 一 𥄫。個廁所位喺度。客房咧，客房同埋我哋嘅主露台一樣。我哋主露台咧係望南位，呢度係望嗰個空地嘅嗰個篇幅會多啲，仲有自己嘅一個來源啦，同我哋嘅露台一致，以及我哋陽光房。陽光房對正住係對面114嘅南北通雙露台單位啦，以及我哋對面嘅一個8棟啦，所以呢個陽光房我個人估計咧應該會比較少開窗噶啦。
OK， 咁啊轉翻嚟主人房，主人房以後有個廁所，呢個廁所仲好，畢竟佢就唔成日開，就冇乜所謂。呢度有個凹位，我覺得仲可以設計下嘢嘅喎，放下呢啲櫃啊咁樣定制。仲有呢度又係呢度咧個房間同埋我哋嘅主露台都係一樣啦，望南位啦。哇好多冷氣嘅外機全部擺晒喺出邊，所以呢度多露台可以多飄圖可以駁嘅原因咧就係咁啦。嗱就係咁啦，9棟嘅現成嘅一個貨量可以見到就7、7、8、8就係差唔多係咁樣噶啦。OK， 咁不如我哋落去咧，同大家做個比較中肯嘅一個片面分析啦。好啦，所有單位咧就睇晒啦，同大家轉一轉呢個現成嘅來源啦。依家咧7棟同埋8棟可以見到啦，好多單位都喺度裝修緊啦，顯冚冚噶啦。因為咧佢後邊就係嗰個山景嚟嘅，睇嘅嗰個景色都唔差。呢個地理位置咧屬於比亞迪商圈啦，同博林騰瑞即係配套啊嗰啲嘢一模一樣嘅。佢唔係話好近地鐵口，畢竟要20分鐘。但係咧講真，如果你長期退休嘅話，你唔使一定咁近㗎。佢唔係話木雲左岸啊、大華悅庭啊，你10分鐘內可以到沙田嘅嗰種類型嘅。但係咧，佢呢度可以做到最大嘅優勢，你行過對面馬路就係食肆，就係商場，就係買餸呢個就係佢最大嘅優勢。真係過對面馬路，而且咧呢度現樓啦，咩都唔使整㗎啦。你睇到邊度就係邊度啦嚇。以及咧佢嘅戶型間隔嚟計嘅話，佢88平方咧3房2廁啦，都還 OK 啦嚇，中規中矩。以及咧佢嘅114啊，佢反而114嘅大單位咧多人買嘅，因為佢係南北通啊，叫做雙露台嘅一個景色啦嚇。以及咧佢嘅一個戶型間隔都唔差嘅，就成為咗多內地人喺度買嘅一個原因啦。咁而家又送埋裝修咧，但係講均真嗰句，佢裝修麻麻地嘅。佢嗰個地腳線都係明裝唔係暗裝，嗰啲細節位咧係處理到一般般，就俾我個人感覺咧，呢個樓盤咧係地理位置唔差，但係咧就大方面好睇，畢竟佢內園啊呢啲整得好黐整啊，後邊仲有板張嶺森林公園啦，但係細節位咧仲有待提高嘅一個樓盤啊，畢竟咧佢嗰啲公共位置咧裝修亦都係唔差嘅，佢牆身黐埋磚，仲要留翻啲獨立嘅獨門獨戶嘅地方咧，俾你砌個鞋櫃啦。呢啲佢都有佢嘅好處嘅嚇，再加埋嘅話，佢而家5萬首期搞掂啦。咁你月供其實3000蚊左右就可以賣到88方，但係月供4000蚊左右咧就可以賣到嗰個114方噶啦，就爭個1000蚊左右噶啦。仲有就係咧呢一度嘅一個88方咧，同埋博林騰瑞貴少少嘅77方嘅總價，就唔會拉得好遠，拉得差過5萬蚊左右嘅嚇。仲有其實呢度一棟咧有個80方嘅，就細咗少少一個廁所。但係我覺得如果買嗰度咧，仲倒不如考慮翻呢個博林騰瑞嘅77。博林騰瑞嘅77細單位，其實佢嘅一個性價比會更高少少啊。當然啦，又睇翻你自己中意嘅啫。再講翻其實如果係呢個88平方嘅總價咧，你拉到79啊、80出頭啊，咁你都可以買到自在城嗰啲87方嘅，但係嗰啲天地樓層都可以買得到，就睇你自己中意啲乜環境啦嚇。呢一度講真係交通方便啲，仲有呢個食嘢啊、買嘢會方便啲，就係咁嘅。呢個其實樓盤唔會話太差，仲有啲缺點我都講埋啦。1、2、3呢幾棟啦，嗰個聲音係往上傳噶嘛。車聲會比較大啲，需要封窗，係啦。最後嘅裝修咧，自己都要執嘅，因為佢冇送玉屏啊，冇送其他嘢，就少啲嘢要自己去添補補。仲有陽光放個風窗都冇嘅。最後就喺舊樓盤隔離有個荒地，暫時未知道要起啲乜嚇，大概就係咁樣嘅狀況啦。仲有佢後邊有個南尾樓等喺嗰度掛綠網嗰度比較耐咯，就係咁咯。仲有我知呢個屋苑係有回遷房，係啦。目前呢幾點就睇下你介唔介意啦。OK， 我就講到咁多啦。呢個樓盤咧其實唔係一個熱門嘅樓盤，但係咧內地人就越嚟越多去購置翻。呢個係小眾群體先睇得上嘅一個樓盤，我係清楚嘅，因為我帶過唔少香港朋友過嚟，亦都去睇過，有辣有唔辣自己中意。如果感興趣去了解呢個或者去考慮翻呢個博林騰瑞，可以對比一下嘅，亦可以聯繫我。咁我哋今期節目就拍到呢度先，好冇？下期再見，拜拜。